咁咪好係咪？所以我中意你食得我就嗌你嚟食，唔係我冇嗌你嚟食。你茄菜啊？諗呢菜咧，我食晒，佢咪食晒咗啦嘛。食菜咧，雞肉。嚟啦，等我變成一個 robot。不過你做咩職嘅？做咩洗碗？洗碗咩洗啊？酒樓。酒樓跟住餐廳喺餐廳有啲茶飲奶茶啊，啤酒冇㗎冇㗎，冇啲飲。想聽嘅真 is good。喺度玩劈咩嚟嘅先？你唔一定估得出嚟喎。啊！呢個知唔知係咩啊？即係打冷檔。打冷檔係冇嘢飲嘅。第二，即係冇嗰啲奶茶。係啊，真係。呢個有佢咁啊，咁啊，即係燒毛蛋嘢嘅人炒嘢炒菜嘅，多紅粥啊，有乜炒菜啊咁啊有。所以佢咧佢就用計嗰啲骨頭嗰啲下邊嚟打冷檔。喺度洗咗啲都好。想聽啊，先真。你呢個話都唔明啊？唔信啊！正嘅，話埋呢啲淡淡嘅香味，你哋知唔知我話緊咩啊？知唔知我話咩啊？知嘅啩？同埋呢劈嘢係好香嘅，啡色嘅。我估你哋應該唔知㗎。